你哋好多人翻去仲有啊，而家。欣賞你示範一次整一個俾我睇啊！呢個叫做清明仔啦，就係清明時節嘅時候咧，就咧茶翻翻，老嘅人人敲都話，借問跌倒何處呀？清明時節咧就係新界嘅人咧傳統嘅食物嚟嘅。唔該，你讀正版俾我聽，正版。清明時節雨紛紛，老嘅人人要跳還。你問酒家何處有？同無主人花軒得未有？好多你唔好快啲整啦，整一粒睇啊！啊！整一粒俾我睇啊！差遠啲啊！來，你這麼，你這麼說也說。咁樣啊，家婆。我咧，等我去坐緊啊！飲啊，趁唔飲啦嗱。因為而家去個鑊嗰度啦，呢啲。係啦，呢啲咧。用咗可以整到啊！你拍就拍啲正經啲嘢要貼啦。我哋係分享新界嘅傳統啊嘛，呢啲傳統嘅食物咧係我哋嘅文化遺產嚟㗎。